嗱，今日自己人咧，我哋好特別啊！我哋就請到咧就係一大班咧有趣嘅自己人咧上嚟同我哋咧傾下偈，同埋介紹一個喺2月24至26號咧即將會上演嘅電影節。咁呢個電影節係乜嘢咧？同自己人都有關嘅。咁佢就叫做香港國際聾人電影節，就係同志題材嘅聾人電影。咁啊，裏面咧我睇咗有幾出嘅，OK。其中咧就嗱，雖然我唔識手語啦，咁但係睇咗其中一出之後咧，我就即係略懂少少 sign language 啦，但係我唔知係咪啱啊？咁所以我哋有專人咧同我哋解釋一下到底啱唔啱啊？係啦，我哋揾出個專人咧就係農協嘅手語翻譯員阿森啦。阿森你好，阿森係健聽嘅，咁但係佢完全係精於呢個 sign language。我睇完套戲之後咧，就你睇下明唔明我講咩咧？就係咪錯晒啊？你都唔明係嘛？你直接話俾佢聽唔明就得㗎啦。呢個唔係香港手語嚟。呢個唔係香港手語嚟㗎，原來手語係有分即係地域之分㗎。係啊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好似睇其中一套咧英國片啊，就係咁樣介紹㗎。佢話咁樣就叫做咧我中意男人。因為有須啊嘛，係啊。咁我唔知啱唔啱。嗱，不如首先阿森同我哋介紹一下，如果譬如話我係 member 啦，我要同對方講我中意男人，係應該點講？我中意男人。我一齊試一次啊！我呢個就係中意。哦，男人，哇咁樣叫男人，你點解咁樣叫男人嘅咧？調轉，如果我中意女人咁又點做咧？係啊，我中意。我中意女人。哦，女人。因為第二環，咁你睇下我有二環嘅喎。嗱，試多一次啊！我中意男人，我中意男人。好啦，好啦，我中意女人咧。OK， 我中意女人。嗱，唔好整錯啦，呢個係男，呢個係女啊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另外咧，我又即係睇完嗰個即係聾人電影就係英國之後咧，咁就佢話咧點樣去 come out 咧，就話俾對方知咧，我係同志咧，就係咁樣嘅。係咁樣㗎，3隻手指，我見到3隻手指啱唔啱㗎？呢個都唔係香港手語。哦，都唔係嘅，咁香港手語係點咧？OK， 我係同志啊。係中指。哦，你叫中指啊？原來咁得意㗎，要用中指啊？OK， 我係同志咁樣。OK， 哇，有啲似咁樣喎。冇亂講。小心用，再專人示範多一次。哦，我係同志，下邊下巴先，然後先至到額頭嘅。OK， 好啦，如果我係自己人咧，我係自己人啊。OK， 嚟多次啊！我係自己人啊。人，我呢個人字，幾型喎，可以變舞步喎。好似係咪啊？嗱，我係自己人，係咪啱唔啱啊？嚟多次啊！我係自己人。OK。今個星期六，我係自己人嚇，即係同大家一齊喺自己人節目裏面咧介紹呢一個咧就係第2屆嘅香港國際聾人電影節，裏面有同志題材嘅聾人電影嘅，記住係2月24至到26號，自己人也好，健聽嘅也好，又或者有聽障嘅朋友都好，唔好錯過。